Podcast， 每次見到大家咧，大家都會咁講。不過可能我覺得唔啱，你哋應該係講中文嘅。大家下午好啊，三位嘅歷史老師啊。我細個咧上歷史堂咧，其實我覺得非常困難㗎，因為咧淨係記住啲歷史嘅朝代咧都唔簡單㗎咯。不如我都試下講俾大家聽下，睇下你哋話俾我聽，我覺得好唔好？一齊試下咯嚇！堯舜夏商秋，秦西漢東漢，魏晉南北朝，隋唐五代，宋元明清，哇，係咪都仲記得咧？而我講得好咧，唔係因為我記憶力好，而係你哋用你哋嘅方法幫助我記憶呢個咁好嘅朝代，所以要多謝你哋。學識咗啦過往嘅歷史啦，亦都了解到我哋對未來嘅展望啦，我哋可以借鏡。係咪？咁所以咧，你哋平時日常咧，而家嘅科技裏面咧，要教班咧，都唔係淨係睇書咁簡單噶啦，可能要用到好多 PPT 啦，甚至一啲數碼嘅素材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就可以我帶俾大家今日嘅產品，就係一支 Pointer 啦。我哋個 Pointer 嘅距離咧非常之遠，無論係100人啦，定係1000人嘅大嘅禮堂裏面去教班啦，都一樣可以用到。簡單兩個掣咧，就可以控制到你嘅 PPT 噶啦。而 Pointer 咧要做得好咧，佢個接收 sensor 咧就好重要嘅，因為接收唔到咧，功能幾好都冇用啊嘛。所以咧，其實我認為教書嘅工作咧，你哋係人類靈魂嘅工程師嚟噶嘛。咁你哋要教我哋學識一個知識咧，最緊要就係學生能唔能夠記得。所以咧，希望你下次見到我哋嘅 Pointer 嘅時候，除咗可以方便教學啦，亦都提醒你哋。究竟我哋嘅學生用乜嘢方法去接收呢？每次諗多啲有趣嘅例子，喺歷史嘅長河裏面揾一啲有趣好玩嘅一啲案例，就可以幫助到學生咧記住每一個案例啦。學生懂得歷史嘅案例借鏡，佢哋未來人生嘅價值觀同埋人生嘅道路上面咧就會行得更加平坦。所以邊個話中英數先最緊要啊？我話歷史科先至係最緊要嘅。今日呢個產品咧只係賣緊150蚊啫，今日就馬上帶走啦！我咁努力咧去介紹呢個產品，都係希望你哋可以多啲時間陪伴屋企人。我係阿 Kit，請支持我，多謝。